咁今集係主要食嘅居多㗎嚇。今日嘅第一站就係去咗呢個人形丁金半啊，咁一間比較高級啲嘅壽喜燒啦。下晝嚟啦，所以呢個鐘數咧係一個人都冇，包場咁滯。個杯錢嚟嘅傻閪。咁我哋就嗌咗兩個唔同嘅 set 嚟做一個對比啦。咁一個係多少少嘢嘅啫，其實主體就冇乜變嘅，啲肉咧都係一樣嘅品質嘅啫。肉就唔使講太多噶啦，去到呢個價錢咧，呢個質素係走唔甩噶，一定要有嘅。基本嘢啦，就一定係有人幫你燒埋噶啦。同埋我幾中意佢個壽喜燒嗰個汁啊，嗰個汁好入味，尤其是咧啲護師煮晒索晒個汁之後咧，哇！我覺得係幾正嘅佢個汁。之後咧，佢仲會用嗰啲蛋咧，攞嚟用佢嘅汁整翻個滑蛋俾你。呢隻蛋咧係靈魂精髓。不過好食係好食嘅，我覺得係有啲貴啫。下北澤我諗唔使點樣介紹啦，尤其是週末嘅下北澤咧，人咧係真係多嘅，同埋啲商鋪都好熱鬧。如果你要買 vintage 啊、文青嘢啊，下北澤冇得諗啦，冇得鬥氣，係好 chill 啊！呢個地方係一種生活氣息、休閒感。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間食可麗餅嘅間鋪，睇落去唔起眼。我見好多日本人都有排。個店主係一個睇落去奇奇怪怪嘅女人，唔係一個貶義，係真係奇奇怪怪。如果你有機會去試下嘅話咧，你明㗎。但係佢整出嚟嘅可麗餅係 OK 嘅，都幾足料嘅。夜晚翻咗新宿就去咗呢間北川寫真機店啦。咁係一個新宿幾大間成棟嘅一個專門賣相機嘅鋪頭啦。好靚，入邊好多珍藏，大家有興趣攝影發燒友可以過嚟睇下嘅。今晚要食嘅係金色不如歸啊，咁呢間嘢都好出名啦，我覺得值得大家介紹嘅，因為佢好細間，所以排隊排好耐啦。2000 years later， 麵嘅份量咧就好多，肉就正正常常，如果有需要咧自己加底。順手介紹埋呢個新宿必去例行公事。如果喺東京講食嘅，我諗不得不提就一定係築地市場㗎啦。咁築地市場個個都話貴話伏，咁其實係咪真係呢？咁啊兩睇啦，有好有唔好嘅。我睇下鬆咗未先。我睇咗佢鬆咗㗎，我嗰個。咁我哋去咗築地市場右手邊嗰個築地場外市場魚市場，其實入邊都有好多嘅商鋪係 OK 嘅，有價錢係幾抵嘅。啲人成日話築地市場又貴又貨咁樣啦，但係依然你見到啦係好多人嚟嘅呢度。當然啦，伏嘅都有嘅。咁你遇唔遇到咧就撞手神啦。咁例如呢一間咧，呢個燒嘢食，我覺得真係麻麻地嘅啫，講真。第二咧就係呢個橙，呢個橙係得外表嘅咋，講真。食水嘢影水嚟嘅啫。咁抌咗啲伏嘅垃圾食物之後呢，係時候講翻啲正路嘢。我覺得呢個草莓大福呢係非常之 firm 嘅。但總括啲咁講，你撞到一間伏嘅機率其實係唔大㗎。你唔好食啲奇怪嘢得㗎啦。咁街邊有好多檔，大家都可以慢慢睇下啦。佢嘅價錢係 OK 嘅，而質量呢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間就係好出名嘅玉子燒啦。咁公道嘅係幾好食嘅，我覺得大家去到不妨食一食，都幾平其實。咁我順手幫大家試埋隔離嗰間㗎啦。隔離嗰間都幾難食，係啊，食翻啱啱嗰間得㗎啦。係啊，冇乜嘢，唔好試新嘢啦。係啊，嗰間好食啲啊。極度同大家推薦呢間三澤水產啊，佢啲蠔咧好 Q 大隻，而且其他嘢新鮮啦，質量都幾好。個重點係價錢平，同埋佢入邊有企位俾你企啦，建議大家唔好錯過啊。而家影幾大隻先？800円啫。咁點解我咁推介呢？就係因為佢啲嘢真係好好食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啊。點樣講好呢？唔識講，你哋自己睇。可唔可以舐埋佢啊？有啲核突啊！講真。你唔舐我舐㗎啦。攞翻半俾你啊！嚟一啖。哇，好啦核突啊！
咪話係咪啊，老友？食飽就去翻轉淺草寺先啦。畢竟東京都係呢啲嘅啫。咁淺草寺有咩特別呢？除咗佢個建築風格之外，就係多人咯，好逼咯。咁基本流程入錢、熬簽、拎簽、拎紙、睇簽呢啲基本套裝走唔甩㗎啦。咁作為遊客嚟講，其實淺草區係幾好行嘅，而且人都多啦。係啊，逼少少係缺點嚟㗎啦。多商店街都幾 chill。咁嚟淺草當然唔係為咗淺草寺啦，咁喺淺草橫町入邊咧就有間 Uniqlo 嘅旗艦店嘅，咁入邊比較特別嘅就係有得 custom 你嘅 product 啦。咁香港而家有一啲 Uniqlo 都有嘅，但係日本就有更加多選擇啦。咁第二樣就係有一間超大間嘅 Sanrio 啦，當然唔係我話嚟㗎啦，係咪先？你見到佢揸晒機咁樣 ，Oh my god！ 有冇俾個杯你個妹有女食？你攞走啦，唔好走住我個 Gloomy 啊 Thank you, it's okay。咁佢都算癲啦，講真，一次過包起晒成個剩低嘅一番相啦，輕輕鬆鬆㗎，咁夜晚呢餐呢，我哋就揀咗食omakase啦。咁去翻呢一間，2年前去過呢一間嘅分店啦。咁呢一間主要係主打呢個性價比啊。我哋回帶睇翻當時係點樣。其實個師傅咧喺我哋食飯途中咧都幾搞笑嘅，幾盞鬼幽默啦。你望下佢條友仔擺定 pose 等你影啦，嗱你望下佢，叫佢識得食。呢一個 brand 無論佢嘅價錢同埋佢嘅質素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唔好以為呢杯係酒，呢一杯咧係一碗湯嚟嘅，嗰個濃郁程度咧係值得靈魂深處嘅。呢間店我覺得最出色嘅係佢用蔗渣嘅價錢俾燒鵝嘅質素嚟咯。但係我都要介紹翻呢間嘢特有嘅菜式金針菇壽司。咁撇除咗金針菇壽司，我係當佢創意料理啦。其實佢俾嘅料都好足㗎啦。咁啊，啲鮑魚啊、蠔啊、刺身啊，我覺得係水準以上。尤其是呢一個，我覺得超好食，蟹肉茶碗蒸，好 firm。咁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呢間鋪啦，其實個位係幾難揾，二嚟係幾窄嘅間鋪，同埋咧個壽司師傅啦，冇當年嗰個咁多交流。我相信唔少人同我一樣食omakase都係享受同廚師之間嗰個交流嘅。Thank you。8000 yen 即係港紙400蚊，呢一嚿已經有50蚊啦，我諗。而呢一碗湯咧，絕對係我翻嚟食嘅重要原因。呢個蜆湯定唔知點樣形容嘅蜆湯咧，係超級濃郁，勁正咯。而呢一日就去咗鎌倉啦，因為夜晚咧喺鎌倉附近咧有個好重要嘅嘢要做。點解要去鎌倉咧？因為就係掛住呢一間半月啊，佢個餅真係超級好食啊！其次咧就係另一間手信店啦，就係呢個雞仔餅啦，好好食。呢兩樣咧，我覺得係鎌倉必買嘅手信，我到而家都仲未食完。我哋今晚嘅目的地就係熱海站啦。咁齋聽熱海咧，我知大家可能比較陌生。咁其實佢離東京市區都有段距離嘅，唔算一個好旅遊嘅景點啦，好普通嘅居民地方。但係唯獨佢呢個活動咧係極度吸引人嚟噶。咁趁住天色未暗啦，可以行下佢個商店街嘅，好多都係手信店。你望行得幾開心。咁今晚要做咩呢？熱海海上花火大會啊，或者都有人聽過噶啦。可惜今日落雨啊，咁唔會取消嘅，但係就麻煩啲啦。同埋我見到少咗好多人嚟啦。本身如果正常要預早啲排攞個靚位呢，呢個時間條街就唔應該係呢個冷清程度嘅。講真，其實我係冇諗過去日本旅行都可以去到好似走爛咁樣嘅。我哋就落住雨咁霸住頭排位啦，係濕晒㗎，基本上個景係幾靚㗎。我相信今晚都個效果幾好嘅。咁都買咗少少嘢俾自己準備啦，因為又凍啦，又落雨又濕啦。其實捱3-4個鐘呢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好癲嘅，但係絕對係值得嘅。如果睇完煙花唔會喺熱海 stay 翻嘛，要翻東京嘅話咧，我建議坐新幹線，因為新幹線翻熱海咧個速度係比起你正常咁樣熬地鐵咧係快好多，唔好諗，唔好猶豫，新幹線最舒服啊！終於剪完啦，講真，日本呢個系列拖咗6個月，我都唔知點講啦，算係比較誇張嘅。新片見啦，大家。